Eunice 好勁喎！你除咗男同學，連女同學都撐你喎。係啊係啊。呢啲係咪你同班同學嚟㗎？呢個我做 friend 㗎。哇！你唔好走啊！你識咗幾耐啊？中學開始㗎。哇！咁犀利啊！7年啊識咗。你叫咩名啊？我叫陳可怡。喂 Cammy。即係講全名嘅你。係啊。你今日專登過嚟捧佢場，你啱啱落堂。啱啱食完飯。而家有幾多同學仔嚟咗6、7個咯。犀利啊你！今日主場勁咗好多啊你。少少。你識佢咁耐，你覺得阿 Eunice 個人點啊？即係會唔會好大脾氣啊？定係其實真係好溫柔啊，好好嘅咧？好活潑咯，係啊，成日都笑咯，係啊。咁有冇試過同佢一齊夾做present 啊 project 嘅時候，佢點樣即係勤力啊？定係已閃咗去嗰啲嚟㗎？哦，好勤力㗎，都成日都唔會話怕醜咯，因為 present 都要係咯講翻，係咯。好，唔該晒你。喂，